冇。切，好叻咩？希哥打嚟喎，打親俾我都冇好嘢。喂，希哥係咩事？喂，真係係咁嘅，我咧啱啱就激嬲咗女朋友，而家就冇屋企翻。請問下你咧，可唔可以借你屋企度借宿下先喎？唔該你啦。哦，咁小事就話一世人兩兄弟，實留翻個靚床靚景俾你嘅。得啦，上嚟啦。唉，你啲兄弟真係好，搞到我好想喊添。唉，等我即刻嚟啊嚇！好啊，即刻上嚟啊！希哥終於嚟啦，等咗你好耐啦。啊，見到你真係好啊！喂，張靚床喺邊度啊？準備好晒啲嘢啦，等陣先啦，出去先講。好啦，上去？係啊，上去先講啦。到啦！靚床靚景，靚景靚床。喂，有個靚床靚景嘅邊度啊？仲唔夠靚？咁多植物，張床咪喺度咯。我寧願瞓街。好啦，拜拜，好閒鐘啦。喂，講笑啫，快啲開床俾我啦！過嚟幫手啦。好啦。示範單位睇下先。有啲沙。咦，張床咧？張床未買啊，瞓住先啦。都好過瞓街嘅咁。好啦，你瞓啦，走先啦。等陣先，咪仔。我好肚餓啊，會唔會有啲嘢俾我食啊？你有口福啦，我啲正嘢攞俾你試下啦。你有口福啦，我帶咗3個台酒嘅杯麵俾你食。台酒嘅花雕酸菜牛肉麵、麻油雞麵同埋呢個花雕雞麵，老型架餐都準備埋俾你啦。既然架餐咁齊全，今日我曲慶希希就教大家整呢個台酒泡麵啊！你食邊個啊？我手上咧就有3款嘅泡麵，我就揀呢個花雕雞麵啦。咁我食麻油雞麵咯。煲水先啦咁。哇，首先第一步咧就請我嘅助手嚟煲水啦。做你個頭，唔係助手啊！做嘢。好，煲水先。煲水。乜咁大火嘅？唔大火點快啲滾啊？整呢個花雕雞麵嘅材料非常之簡單，材料有花雕雞麵同埋滾仔。首先我哋煮呢個花雕雞麵啦。咁呢個花雕雞麵嘅特色咧就有雞有麵，同埋佢有花雕嘅酒香。撕開個杯麵，通常咧杯麵咧就一半好啦，冇搣太多啊，因為要冚翻去轉頭。好，有呢個調理包、佐料包、調味粉包，呢一個花雕料理酒。個盒邊咧就有條注水線嘅，咁大概2/3啦。嗱，個麵餅啦，首先我要將呢個調味粉包倒入去啦，倒晒啲味粉。跟住將呢個佐料包，即係嗰啲調味油啦，咁倒晒落去。咁而家煮埋個麻油雞麵先，調理包、佐料包、調味粉包、純米料理米酒。今日調味粉包，加滾水。哇！一路加滾水就嗰個麻油味出晒嚟啦。佢差唔多。OK， 倒啊！哇 ！OK， 倒落去。咦，啱啱好喎，都夠喎。好冚蓋。咁咧，通常咧我就會將個料理包咧肉擺埋上去嘅，咁啊酒都擺埋上去，咁啊熱住佢，咁啊轉頭咧個料理包就暖晒。喂，好啦，3分鐘啦，我哋而家就落埋個調理包先。哇，暖咗啊個調理包。好，搣開個。哇，好香啊！調理包。哇！好出嚟睇下。哇，好多雞肉啊！
我呢個花雕酒啊，哇，仲有薑嘅喎呢個。有薑添啊！哇，係喎，哇，好有酒香。完成。我試下個湯底先。哇！有花雕嘅酒香。試下個麵。哇，好香麻油味喎呢個。我食完好暖啊個人。哇，正！好正啊，好重麻油味啊呢個。係咩？嗯，轉頭俾我試下先。佢有薑啦，有啲杞子喺度啊。試下雞肉先。好大粒雞肉啊！好細肉，切埋個麵一齊食。哇，個雞肉好重薑味喎雞。係咩？整大咪試下。你自己咪有咯。冇得食你嗰個啊嘛。咁自己夾啊。試下個麻油味幾香濃先。我試下你一個。好暖身啊！你食完呢個。哇，好重花雕味喎呢個。係咪啊？正。食完個喉嚨都好暖啊 feel 到。係啊，好暖身啊就係話。好，我今日咧想教大家多一個獨特嘅隱藏食法，就係如果你想去個花雕味再更加香濃咧，我就會加少少字嘅呢個廚用嘅花雕，普通廚用花雕 OK 啦。加多一蓋，佢嘅酒味咧就更加香濃，會唔會醉㗎？我試下先。我試下先。嚟，俾我試下。我好似飲咗啖酒咁啊！哇！我覺得咧佢酒味咧就更加香濃，哇！飲落去仲有少少醉醉地嘅感覺添。我都係中意原味多啲。唔緊要嘅，呢個咧只係個人嘅口味嘅啫。雖然佢咧本身已經好重呢個花雕味，但係如果你個人中意再重酒味多啲嘅，可以自己再加多少少花雕酒。哇！佢就飲落去食落去有啲醉意咁樣。咁我試下加多啲麻油落去。你又玩獨特食法，抄我嘅。我哋試下先啦，加啲麻油聽下。你試下重口味啊嘛，咪就下你咯。我中意重口味。夠啦夠啦。重麻油。哇！超重麻油味，我覺得重得就係頭先本來嘅麻油味已經夠啦，而家太搶啦麻油。咁睇下你中唔中意重口味咯。哇！話咁快食晒啦，兩個都咁好食，不如我哋試埋呢個花雕酸菜牛肉麵啦。都係有調理包啦、佐料包啦、呢個花雕料理酒同埋調味粉。好，我哋都係落調味粉先啦。調味粉攞咗酸菜啊，佐料包。計時。係，可以3分鐘啦。哇！哇，好香喎！好似好正咁喎。哇，好香喎呢個花雕酒。調理包。哇，好多牛肉，好多汁啊佢有。好香喎呢個牛肉味。有冇偷食？完成。哇！你取晒啲牛肉。試下啖湯先。試啖湯先啊！哇！佢好香濃嘅牛肉味喎呢個。好香喎呢個。呢個好香啊！試下牛肉先。哇！同平時出街食個牛肉麵嗰個牛肉一樣味。真係。試下個牛肉啊！哇，係喎，好軟熟，好爽口啊！哇，呢個真係好食。係咪食晒啲牛肉？搶晒啲牛肉，有酸菜啊呢度。好味嘅酸菜。嗰啲牛肉味最好食。多謝你幫我渡過難關。真係。哇，好飽暖啊呢個。我又嚟教大家多一個獨特嘅隱藏食法。嘅士唔該。好，我哋落少少油先。好，落雞蛋。哇！個底咧要有少少燶燶地，即係啡啡地咁就得啦。開熄個火，我哋
成隻蛋就倒上去啦。哇，正啊！嗱咧就喺個蛋嗰度篤穿佢，篤穿佢，喺下面夾啲麵上嚟。哇！咦？哇，正啊！每條麵都有蛋黃啊！試下先。嗯，夾唔到喎。有啊？點啊？嗯，呢個蛋黃嘅香味加埋呢個酒同埋牛肉味真係好夾。係咪啊？正喎呢個人茶。不過今晚一定好飽，今晚一定好飽暖。喂，多謝晒你嘅晚餐啊！早唞啦，我瞓覺啦。誒，咪住！睇嚟你嚟緊呢都要喺呢度瞓1個星期㗎啦。嗱，呢度夠你食㗎啦。咦，發現新口味喎！呢個台酒嘅紅酒燉牛肉麵同埋呢個川辣水煮牛肉麵將會喺香港全新上市。如果大家喺香港見到，記得買嚟食啦。有咁多台酒泡麵陪住我都唔怕寂寞啦。好啦，咁我瞓覺啦。各位早唞。哇！張床好大啊！太耐冇開唔到添。啲波田凳啊！喂，拉佢。你拉啲廢嘅？太耐冇開啊！我攞到波田先，唔好整爛佢啊！整呢個花雕雞麵嘅材料非常之簡單，材料有滾水。